日本而家最多人搶購嘅粉撲就係 Rosy Rosa 17mm 厚粉撲，港幣大約30幾40蚊咧就有2個粉撲啦，我覺得性價比都好 OK 啊。佢最吸引我嘅位係夠厚，有大約17mm，同埋咧佢勁舒服咯，真係好似棉花糖。我喺日本一直買一直用咗黑色，光同濕咧都有用過，我都覺得 OK，所以見到佢呢一個新嘅限定色，我都買咗翻嚟。佢呢個紫色咧更加容易可以睇到佢到底有幾吸粉，我覺得呢一個嘅吸粉程度咧完全可以接受。我另一個中意用嘅粉撲咧就係台灣蘇龍，佢都係咧好軟綿綿好舒服嘅，但係我用耐咗佢之後上粉嘅時候，佢呢條邊會印到喺我塊面度，然之後咧就會有一條痕喺度，我就唔中意啦。Rosy Rosa 呢一個咧，因為佢好厚啦，我咁樣上嗰條邊咧都唔會掂到塊面，不過咧好容易咧條邊就掂到塊面。Rosy Rosa 咧再厚佢多0.5倍嘅，可以見到蘇龍佢吸粉程度真係好低嘅。呢兩個咧上粉出嚟嘅妝效咧都差唔多，都係好平均嘅，我都中意嘅。呢一個粉撲除咗好抵之外咧，佢仲要係 multi use 嘅，佢可以乾濕兩用啦，粉底啦 BB cushion 可以照用之餘咧，碎粉都可以用埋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呢個好 OK，勁方便。黑色咧，因為佢個顏色關係啦，好容易咧會見到個粉撲上面有好多灰塵啊，我就覺得有啲污糟。但係呢一個紫色咧就唔係好睇得出嘅。不過仲有一點就係好難洗得完全乾淨，快啲分享俾你嘅朋友仔。如果你都中意呢類型嘅內容，就留言俾個心心我啦。Thank you。